我哋當中啦。係啦咁啊，上次咧就講到一個咧叫腳底筋膜炎，今次係講點樣醫，不過我都要揾一揾佢咧出嚟講翻乜嘢叫，我已經唔記得。唔記得啦，咩叫腳底筋膜炎咧？腳底筋膜炎咧，即係話腳底嗰塊筋膜發炎，簡單啲。好簡單喎。好啊，佢當我哋啊。好啦，咁啊唔緊要，因為證明大家每一次要留心啊 Ronnie 講咯。咁啊，不如講下啦，即係如果你假如有一個腳底筋膜炎嘅時候咧，可以點樣治療啦？ OK 嗱，腳底筋膜炎治療方法有好幾種嘅。OK，咁啊，首先我哋要做翻啲拉筋啦。OK，我哋鬆翻腳嗰啲肌肉先。OK，譬如話最主要就小腿嘅肌肉。小腿。OK，小腿肌肉，咁我哋做翻拉筋啦。第二，如果有移位嘅時候，我哋做翻腳板底嗰個復位。OK，將啲骨頭咧移咗位嘅就復翻位。咁都係揾你啦。係咯，你自己做唔到喎。你都唔知邊嚿搭邊嚿。仲易嘅啲添啊。係啦。咁啊，第三啦，我哋要強化翻隻腳啦。呢個可能自己做。冇錯啦，要做翻啲運動啦，咁樣。即係有啲人曾經講過俾我聽，佢話要揾啲咩 golf ball 嚟碌下啱啱咧。嗰個屬於係拉筋嗰種。哦，拉筋。係啊，拉筋嗰種。都 OK。係啦，都 OK。有少少貢獻啊我。嗰個波咧，有時可能如果嗰個波太硬咧，可以使用 tennis ball 都得。tennis ball 比較軟身少少。冇錯啦。跟住同女士講啦，第四個方面咧，可以避免㗎嘛啲嘢。係啦，避免就要着，唔好着咁多高踭鞋啦。OK，我哋最多兩位天氣小姐，講咁係5寸同6寸今日。好犀利！真係環球小姐以為佢係天氣小姐變咗環球小姐。小心有腳底筋膜。咁跟住仲有啲嘢。最尾咧就鞋墊啦。OK，鞋墊就最幫到腳底筋膜炎嘅。OK，嗱今日好奇怪喎，即係咪我哋除咗筋膜炎之後咧，有好多人咧都將一樣嘢同佢 compare 嘅。就係呢個扁平足，究竟佢哋兩個有乜嘢嘅關係咧？呢兩樣嘢。係啦，嗱扁平足屬於功能性嘅。OK，咁扁平足係生出嚟嘅。OK，咁所以譬如話我哋唔可能控制我哋隻腳有冇扁平足。OK，咁一般嚟講咧，扁平足咧其實咧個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嘅腳底嘅腳橋唔能夠好有效咁承托我哋嘅體重，而令到咧嗰啲壓力咧全部都係去翻晒我哋本身嗰度咁樣，去到我哋嘅關節啦、骨骼啦、肌肉咁樣樣嘅。咁腳橋即係腳板底嗰個位啊，冇錯，凹落去嗰個位啊。有啲人冇咁多啊，嗱我都冇乜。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嗱，譬如如果有呢啲嘅時候咧，同我如果嗰人即係假若佢係扁平足嘅話，咁係咪容易攞到即係得到呢個叫筋膜炎嘅病？冇錯啦，因為嗰個扁平足咧就唔可以有效咁承托個體重，咁所以咧佢會俾咗特別多嘅壓力喺嗰個筋膜嗰度，咁就會容易引導有呢個腳底筋膜炎嘅。咁會唔會話有嗰啲嗱？你上次講過一啲即係筋膜炎咧，隻腳底筋膜炎咧，淨痛到啲人咧係一落地咁樣噶嘛，行唔到，坐翻落張床噶嘛。扁平足會唔會一樣咧？扁平足個symptom嗰啲病徵係好類似，但係冇咁嚴重。OK，嗱最主要個分別就係話腳底筋膜炎嘅人咧，大部分咧都可能係中年以上先至有嘅。OK，但係扁平足嘅話就唔同啦，5歲之後就開始有㗎啦。係啊，啲小朋友一出世，啲爸爸媽媽就已經帶佢去睇醫生咧，好多時候都會話俾你聽。嗱，今日咧阿 Ronnie 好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連續有幾張嘅即係佢帶嚟嘅一啲圖片咧，就講咗俾大家聽咧，即係點樣叫做扁平足啦，點樣企嘅姿勢啦，你會睇得到咧，就會一路講。一路聽啦，咁所以嗱，大家認住啦，因為下個星期講嘅時候，好似我哋乜嘢嚟嘅，佢話咪真係筋膜發炎啦，咁所以大家要睇個姿勢。留意啊！好啦，我哋連續一路幾張一路講咧。好，嗱呢個係咩咧？嗱，我哋睇翻呢個咧就係一個不良嘅姿勢啦。當我哋個腳橋唔能夠好有效咁承托體重嘅時候咧，成個姿勢都會轉㗎啦。OK，嗱，首先我哋由腳板底腳嗰度開始睇起。OK，我哋嘅腳就開始向內旋，膝頭哥亦都會向內旋。咁因為你嘅腳向內旋嘅緣故咧，你個 hip 咧一邊就會坐咗落去，坐低咗，因為個人要 balance 翻，冇錯，你要 balance 翻埋，所以另外嗰邊個 shoulder 就會跌翻落去咁樣樣。即係歪曬喎。係啦，成個姿勢都會一個位嘅喎。有一輪咧，我記得香港嗰啲女仔行路咧，即係咁樣，即係歪住入住腳咁樣行。嗰啲特登行就唔同嘅。但係會行下都會錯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個腳底就調咗可能。呢個就因為佢企得唔啱。應該係咪個腳橋冇咗，所以令到佢冇錯啦，冇錯啦，原來會令到佢咁個姿勢會差，冇錯啦。嗱，如果你側邊睇啦，睇翻側邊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側邊嗰張唔該。係啦，嗱，側邊嗰張咧，我哋睇到另外一樣嘢啦，係啦，嗱，寒背，嗱，因為我哋腳橋向內旋嘅時候咧，我哋個 hip 就會向前啦，OK，咁我哋要 balance 翻嘅時候咧，嗰個膊頭嘅地方就會向後褪，頸又會向落嗰前，咁所以譬如好多時點解我哋嗰個殼頸咧 ，OK，有殼頸嗰個現象咧，都可能係同我哋嗰個腳橋係有關係。哇！即係成個人 out 晒 balance，啲人寒背就係可能隨時原來引起係扁平咗。有可能。好，下一張啦。下一張啦。嗱，咁咧我哋講開就腳橋啦。其實一隻腳咧係有3個腳橋嘅。OK。3點。A、B
B、C 同埋 AC 3個腳橋。哦。咁我哋一般人咧可能睇咧就話扁平足就係睇一個， AC 嘅淨係 AC 嘅啫，係啦。即係睇咦彎咗喎。係啦，但係其實唔止嘅，我哋有 AB 同埋 BC 呢兩個嘅腳橋嘅咁樣樣。咁入邊幾個咧？嗱，我哋睇下一張 slide。好。係啦。係啦，嗱，下一張 slide 我哋睇到多少少嘢啦，OK， 嗱呢個就個 scan 嘅 image 嚟嘅，OK， 嗱我哋睇翻第一個叫 transverse arch，OK，transverse arch 意思咧就係腳掌前邊嗰度，OK，腳掌前面個 arch 咧我哋會見到個半月形嘅，有嗰個半月形嘅話你就有呢個 arch， 冇咗嘅話咧我哋腳掌前面就冇 arch 啦，腳掌前面冇 arch 有乜情況會發生咧？就係話好多時會起枕。好多時會起枕，如果腳掌前面起枕嘅話咧，冇錯啦。咁當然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着得高踭鞋多。因為高踭鞋咧，我哋成個體重壓力壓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嗰度起枕。又重又着高踭鞋。第二個 arch 叫做 medial arch，OK， 咁咪係啦，呢個就係中間啊，係啦。如果我哋攝到3隻手指嘅話咧，即係話我哋有呢個 arch，冇錯。如果冇就冇啦，OK。第三個一隻手指都唔得，一隻手指都唔得，唔夠多。哇死啦！我肯定扁到緊要啦。係啦。第三個咧就係叫 lateral arch 啦，OK， 外側嘅。外側。咁我哋睇咧 ，OK， 用眼睇其實睇唔得到嘅，用手感覺都可以感覺到第二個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淨係靠感覺咧，即係睇到1/3嘅問題。嗱，我知道咧，阿陳醫生嗰度咧好好嘅，即係佢自己咧，其實今日咧我哋就未駁到，下一次咧我哋就會同家庭觀眾咧，俾我哋揾一位同事，我覺得佢有扁平足，除咗我之外，因為我啲腳甲唔靚啊，冇去收，我就梗係啦。咁但係我要揾我哋個助手阿 Vivian 因為 Vivian 咧，我覺得佢嘅坐企姿咧係有問題，直情就係你講嗰隻，所以我就睇下佢係咪扁平足。我要分析到底，即係起碼我救翻佢啊嘛！如果有即刻 refer 俾你啦嘛。同埋等我哋睇下究竟有扁平足嗰個 image 係點樣嘅，好啊，係咪？即係你嗰個如果係咧，下一次咧就會呈現喺我哋嗰個即係喺呢一度會睇。即係呢有一個 program 係可以即係幫人 scan 冇錯啦，就好似頭先嗰隻，就係頭先嗰啲咁樣。哦，哇！咁樣嗱，其實如果有扁平足咧，如果假若你頭先講啦，係 functional 生出嚟係咁噶啦，係。你哋嘅輔助可以改幾多咧？咁樣咧？用鞋墊，真係要用鞋墊。用鞋墊，你可以覺得用鞋墊好辛苦喎，有啲人就係話佢你好似戴眼鏡咁樣，你覺得係啦。初其實兩個 function 好類似嘅，着鞋墊同埋戴眼鏡好類似。好唔慣。都唔係，不過就係話意思即係話你，譬如話着咗鞋墊咧，會唔會可以將你個問題完全解決咧？未必得，等於我哋有近視戴眼鏡咁樣樣，但係就幫助到啦。哦，呢個人買錯啦，你冇揾陳醫生。係，俾佢睇下嗱，我哋有位同事俾個 camera 睇一睇。好啦，嗱睇睇。係咪呢一類咁嘅鞋墊咧？好類似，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同埋咧，唔單止睇到，聞到臭啊！已經攻到過嚟啦。好，下一次我哋揾我哋嘅助手咧 ，Vivian 咧，我個私人助理咧，佢俾你做一個測試咧。我睇佢而家企嘅腳。我諗佢願唔願意都已經。呢個唔係願唔願意，佢為咗好偉大嘅科學醫學咧，係要作出呢個犧牲。好，佢就係白老鼠。下個星期密切留意 Ronnie。好多謝晒，多謝晒 Ronnie。好。